Hi，早晨啊，咁多位，歡迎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我係 Macy。佢嗰間鋪都係未開門咯，我嘅旅程終於正式開始啦！好大啊呢度！我想講原來唔係呢度咯，佢呢度係往東涌咯，即係我要調翻轉搭。今日係考完試嘅第一日啊，所以我好早就起咗身啦。而家先係7:43，我自己即係校咗鬧鐘9點鐘啦，但我7點鐘就起咗身。我打算今日出去一個地方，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搭長途巴士啦，所以我揀咗去赤鱲角機場。去赤鱲角機場唔係冇嘢做喎，我打算周圍行下啦。即係平時去咁多次機場都冇認真去行過機場啦。今日我就係一日旅客，我就發掘一下睇下有冇啲地方係隱世嘅靚地方。然之後今日我有2個 task 啦。咁去赤鱲角機場之前呢，我諗住去買 Insta360嘅 camera 啦。買完 camera 之後呢，就係再搭巴士去機場。咁去機場呢，我就打算做一個 planning。而家好早，啲相機鋪應該未開，咁我就而家慢慢換衫同化妝先。而家10點9，咁我就往調景嶺就嚟到。咁我而家隔離嘅啱啱嚟咗啦，咁我就去旺角度買 cam。咁買完 cam 咧，就希望可以即刻用個 cam 啦，咁就去機場。咁我做咗2分鐘到，跟住佢豐澤未開門咯，所以我而家企喺一個室外度等2分鐘，等佢開門就去買。跟住我聽日係我媽咪生日啦，所以我去完買 camera 之後就過去旺角嗰啲鋪度買埋張卡，咁買完之後就去搭巴士。我想講我買咗個 cam 啊喺裏面咯，但係咧我想講我即係琴日嚟問過啦，佢係2800幾啦，跟住我今日嚟買啊，佢話原來琴日係 promotion 嘅 last day 咯，即係而家我買個 cam 係3000幾蚊啦，好貴啊，真係好貴啊！我想個袋好大個咯。我 expect 個袋係細啲啦，但係佢而家咁大個，我唔知點算好咯。即係要翻屋企啊，翻屋企放低佢，跟住又要出去，因為要買卡先。買咗個 cam， 但係咧佢呢個 cam 裏面咧係冇卡嘅，所以即係要買張卡先至用到個 cam 咯。但係又要買卡嘅話要時間咯，但係我諗住今日用，冇理買卡先。No way！我去嗰間鋪都係未開門咯，可能我太早啦，方法總比困難多。我哋而家去朗豪坊嘅樂安，我頭先上網 check 咗，朗豪坊開11點，即係開咗門。而家過去，不過我啱見到咧，原來朗豪坊有 Insta360門市咯，搞錯啊！OK， 唔緊要。我哋已經買咗個 cam 啦，咁我哋已經改變唔到任何嘅事啦。Let it go。我決定要翻屋企放低個袋先，因為個 cam 都有啲重，加埋我自己都有自己個袋啦。我自己個袋裏面有啲水喺度，所以就真係要翻屋企先。我啱啱喺地鐵站度會合咗我家姐啦，跟住感謝我家姐幫我攞個 cam 翻屋企，咁我就可以唔使重複行一段路。咁我就而家去巴士站。好，我嘅旅程終於正式開始啦！我啱上咗巴士啦，我坐咗喺最後嘅嗰一行，好開心啦！我可以一邊睇風景咯，我最中意就係一邊搭巴士一邊睇風景咯。
Terminal 1 1號客運大樓，喺呢一架飛機由細睇到大，唔知要我第一次去機場咯。周圍行下先，唔知行邊度。喺呢個 A 區呢個位呢，我諗起上年4月，我學校有一個去上海嘅交流團咯，跟住嗰時就朝頭早呢，喺呢一個位度集合咯，時間真係覺得好快咯，已經過咗成年幾咯，距離嗰個 trip，其實好多回憶都係喺呢一度咯，其實好多都係開心嘅回憶。咁我而家喺 A 區啦，我係未試由 A 區啦行到去最尾，唔知去到咩區呢？最後我想試下由 A 區啦行到去最尾嗰個區，睇下係有啲咩航空。有個人工智能咯，撳下佢睇下點先。餐廳。你好，我係機場客。我唔 expect 佢咁樣講嘢咯，勁大聲咯，有啲大聲，咁我暫停咗啦。我嚟望下先，從來都未睇過呢啲嘢。的士收費400幾蚊啊！原來搭程的士。咁好，原來有問卷可以做喎！哇哦！我有蓮香樓喎，蓮香樓係咪食點心嘅？哇，仲有 Sanrio 喎！陣間行到去最尾啊，而家喺 F 行到去最尾咧，就行下啲隔離嗰啲店。行到嚟最尾啦，去到 L， 我而家先知道咧，去到最尾有一間做 Liva Cafe 㗎。我都好想入去呢個離港大堂，等到300幾日啦，300幾日就有機會啊！而家先知道咧，原來換稅咧叫 Global Exchange 咯，個名都幾型。我都大致上行完，所以我就而家去 Terminal 2行下，睇下會唔會揾到一間啱食嘅餐廳。呢間7-11都幾大間，佢個雪櫃係延伸出去個鋪外面啦。哇！呢度都幾得意啊，有個油桶，跟住睇下先。唔知係咪真係吸到？呢個佢係寫住口號添。呢個應該係香港，跟住呢個係我諗係呢一度嘅樣。OK， 我揾到一個比較安靜啲嘅地方。可以隨意講嘢啦。隨住我慢慢大個啦，咁我多咗自己個人嘅時間啦，或者需要自己一個人嘅時候，之前都試過自己一個人去出街或者獨處，譬如去睇譬如食飯啊、睇電影啊，同埋行街都試過嘅。一開始係會有啲唔習慣呢一樣嘢啦，即係譬如可能你出去食飯啦。個侍應會問你幾多個人啊，咁你會同佢講話1位咁樣。一開始可能你會覺得有啲奇怪啊，或者唔習慣啦。但係當次數多咗，其實係冇嘢咯，即係可能嗰刻個人會1位咁樣，其實佢哋下一秒都已經唔記得咗你。我覺得自己都算係一個可以獨立嘅人啦。我覺得呢一段時間你會覺得好係比較安靜啦，所以你會多咗個時間去同自己傾偈同埋思考。我慢慢發現，其實自己獨處呢一樣嘢都幾好啦，可以有一個時間去認識自己，所以我就決定咗啦，考試完咗呢一日咧，就去一個
chill 啲嘅環境啊，即係機場呢一度啦，就同自己獨處一日啦。咁我今日打啲簿出嚟啦，就諗住寫低我嘅 planning 啦，同埋中意寫咩就寫咩，打啲熒光筆出嚟。好，我哋繼續行去下一個，唔係繼續行去 Terminal 2度。大啊！呢度冇人咯，仲要你睇，超大。我好大個離境嗰兩個字啊，睇唔睇到？喺上面呢度。啱問咗個姨姨咧，佢話上面7樓有餐廳，咁就行過去7樓度望下。哇！呢一度就冇 Terminal 1嘅嗰個香水味，就冇味咯。呢度有啲咁得意嘅箱喺度嘅。我知啊，呢一度有機會係遲啲人接機嘅位，我覺得係啦，因為佢個斜路咁樣落嚟啦，然之後有啲似係咯，仲有一個字喺度，不准停留，即係呢一度遲啲會好多人流，不准等候，即係遲啲會有好多人喺度喺呢度等候。嚟到 Terminal 2都有麥當勞，都有呢一間曲奇。我好似見到有珍珠奶茶，好似係再睡5分鐘啦。Oh my god，係咪嗱？直接係有珍珠奶茶，我勁想飲珍珠奶茶咯！由前日已經想飲咯，考完試已經想飲咯。我真係估唔到機場可以有珍珠奶茶飲喎。Oh my god！其實我唔係諗到食咩好咯，因為其實好多都係連鎖餐廳啦。咁冇理由入到嚟機場食麥當勞啊嘛。雖然我飲再睡5分鐘，但係冇理由入到嚟食麥當勞啊嘛，食 Jollibee 食譚仔啊嘛。我喺度揾緊有冇一啲機場先有嘅餐廳，應該有啲難度咯。我頭先買咗個飯團咯，因為我驚我真係揾唔到嘢食啦，咪即係揾唔到，即係揾嚟揾去都未揾到啱心意啦。但係都好餓啦嘛，咁就買咗個飯團先咯。咁有位就可以食咗佢。呢3本簿過嚟啦，呢3本簿都係有唔同嘅用處。首先呢一本係最實用啦，呢一本就係我平時返學啊記錄一啲比較細 task 嘅 schedule 啦。然之後呢一本咧就係第二常用，咁就係隨心寫，佢裏面係空白啦，咁就可以中意寫咩就寫咩，裏面乜嘢主題嘅事都寫過落去。然之後第3本簿咧就係呢一本簿啦，呢一本簿咧裏面都係空白頁啦，咁就可以好隨意咁去寫自己想寫嘅嘢入去。咁呢本就係更加多關於係我自己嘅諗法同埋一啲比較長時間嘅 planning。除咗會用即係呢3本簿去寫我平時自己嘅一啲日常或者感受咯。咁我 planning 都會用Google Schedule 去入低我個 time slot。咁佢就會 send message 俾我。咁等我而家寫呢一本先，寫啲長期嘅目標。我喺機場度寫咗我嘅 summer plan， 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嘅寫法。首先好隨意咁用一隻中意嘅顏色喺上面寫咗個標題先，然後寫 heading， 我就寫咗 school 或者 DSE， 代表住係 internal 嘅或者短期嘅目標。例如寫低嗰一科比較弱嘅 topic。預留時間暑假去溫。Personal 嗰度我會寫低關於自己嘅目標，為咗自己可以做到嗰個目標，我會寫埋預計完成時間同埋 progress 落去。例如我希望喺呢一個暑假 YouTube channel 可以出多3條片，
有邊個行比較窄就係 to do list， 或者只係需要做一次。例如我希望去某一間餐廳度食某一樣嘢食，或者我希望喺呢一個暑假睇某一套電影。用咗30分鐘到就寫完我嘅planning 啦。我諗住就會坐多一陣。不過而家出面呢，開始出太陽，都唔錯。不過對眼會有啲乾咯，即係望出去好殘眼，唔係得得 wing，真係好殘眼。可能你會好奇 Miss 啊，點解你會開咁多本簿去做你嘅 planning 嘅？你臨瞓之前，你個腦就會喺咁諗好多嘢啦。而且我係即係有好多諗法啊，有好多嘢想做啊，有好多 ideas 啊，所以就同時又中意整齊，所以就開唔同嘅簿，即係總共3本簿啦，就去寫我嘅嘢落去咯。新書唐山大地震 SBA 嘅書，1996年7月23號。我好似見到有一隻好得意嘅貓貓，好多人喺度影緊相咯。我會準備成為其中一份子。其實 Terminal 1同埋 Terminal 2我都已經行咗咯，我而家翻去 Terminal 1啦。我喺度諗緊要唔要睇埋今晚個日落好咯。而家係4點半鐘啦，日落係7點鐘。咁我仲有一段時間喺個機場度，我暫時仲未揾到下一個比較 chill 啲嘅位。我諗住行到去呢一度嘅盡頭，睇下有冇啲空位可以坐。我啱啱買咗呢一個朱古力 bar 啊，咁就坐喺嗰度食咗佢。我望佢個樣咧都幾吸引咯，因為佢係住喺雪櫃嗰度啊，跟住係凍凍地嘅咯。等我即刻嚟試下先，都幾香。佢最上咧呢一度啊，係一層朱古力，跟住佢下面咧係一啲餅乾啦，跟住佢後面呢一啲咧都係一啲朱古力嘅脆脆。我覺得第一啖咧係好味嘅。我哋一齊睇下，如果我食到佢最後會唔會覺得好辣？我發現佢中間係有啲梅喺裏面咯，即係原來咧佢啲深色少少呢啲係梅嚟嘅，佢有少少微微帶酸嘅感覺，可以中和到佢嘅甜度。不過佢嘅甜咧其實係非常之強嘅。原來唔係梅嚟啊，提子乾嚟啊！呢個同埋呢個。我而家行緊去搭巴士，搭 S64 號，跟住再轉車搭 S52 號。我行嚟行去都揾唔到 S64 號嗰個站咯。原來呢一度係唔會有喎，因為呢度得 E 同埋 A 咯，我係 S， 唔知喺邊度。我見到架 S64 咯，就我要搭嘅車咯，但係我唔知邊度上車咯。Oh my god！ 原來就喺前面嗰度。OK， 我而家知道啦。我想講原來唔係呢度咯，佢呢度係往東涌咯，但我係調翻轉咯，我係入去。我到咗！哇，勁靚啦！Golden sunlight. If I'm going with you, I know we'll get to
feels right. Catching a crazy love moving through me like a wildfire, like a wildfire. 好型啊！好似人踩電單車過嚟咯。不過我行過去咯，係段馬路嚟咯。我會睇車，我會小心。好大風呢度。Oh my god！行快啲先係個馬路。行快啲。OK。個日落都算幾早咯。有種發現咗新大陸嘅 feel 咯，真係好正呢度，好多人喺度踩單車同埋踩電單車咯，即係自由自在、無拘無束嘅感覺咯。而家我啲頭髮都喺度無拘無束緊。我好期待咧行到過去嗰邊睇嗰個日落咯，去行翻過去都有段距離咯。即係其實自己咁樣出嚟咧，即係有時候咧，你去一啲你未去過嘅地方啦，係會種緊張啦、心驚膽跳嘅感覺咯。但係當你嚟到你嘅目的地啦，就會感覺到好開心，真係。定呢度入去定係邊度入去咯？啊，唔理啊，行咗入嚟先。睇下冇路先。行到。Good。OK。哇！有兩架好大嘅飛機，唔係喎 Cathay Pacific 係大架啲啦，然之後 Hong Kong Express 係細架啲咯。老土啲都講句，衝上雲霄。哇！一望無際啊！好似要等我嚟世界嘅盡頭。我喺呢一度咧諗起宮崎駿咧嘅一套電影啦，《起風了》咯。佢最後嗰個畫面咧，個男主角咧喺一個草原上面啦，然之後咧個 background 係啲飛機啦，然之後咧一陣風吹過啦，跟住咧個男主角咧，印象中啊，個男主角諗翻起佢老婆嘅樣啦，然之後就完咗。我就係知個結局好慘，佢老婆死咗。但係我而家淨係知道我呢度個景好靚，做月亮啊！啱上巴士，而家個天都開變黑啦，好熱啊！我要入去，同埋咧，等先。我要去國泰城，即係我要調翻轉搭。我其實冇問題，因為佢係循環線咯，應該。我見佢去到15、16、17、18、19、20，跟住去到25啦，又係國泰城咯，應該係循環線咯。OK， 上咗去睇下點先。好彩今日我有去到睇日落，我又去到搭車，又去飛機維修區。總結，我覺得今日呢一個行程係幾好嘅。如果你哋平時冇嘢做，即係想放鬆嘅時候咧，我好推介去機場。又回到最初的起點，我翻到屋企啦。今日去咗好多地方啦，去咗旺角買 cam 同買卡啦，跟住再去咗機場，好豐富嘅行程。而家去到夜晚9點鐘，咁今日都差唔多啦，我都沖涼，跟住就瞓覺啊。好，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